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橙罐曲奇，請記得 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。本內容只代表作者個人意見及經驗分享，並不構成任何投資意見。當然，投資涉及風險，閣下作出任何投資或購買產品時，應該聯絡相熟嘅投資顧問作出查詢。各位鄉親父老，歡迎嚟到橙罐曲奇。記得 share 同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啊，而家最熱嘅話題就係重金屬啊！重金屬真係唔係音樂啊，音樂就我都想聽翻以前啲嘢嚇，即係 Linkin Park 啊，啲 New Metal 啊咁。細個成長嗰陣時就係聽呢啲咁啊。其實嗰陣時都好奇怪嘅 New Metal 嗰啲嘢。咁就唔知點解會流行起嚟嘅。咁啊，聽翻啲 Coin 啊，得閒各位啊，即係上咗年紀嗰班Limp Bizkit 啊、Deftones 啊、Linkin Park 啊批咯，真係幾正嘅，聽翻真係。嗰陣時有嗰個創作力啊，有嗰個 creativity， 同埋好多 energy 咯，以前嘅靚仔，我覺得嚇咁啊！而家啲靚仔有冇咁多創作力咧、爆炸力咧？咁啊，睇下咯嚇，睇下咯，一定有嘅嚇。咁啊，真正嘅金屬咧就係講緊嚇金同埋銀啦。咁啊，真係主角啦呢幾排。咁啊，個個都好似覺醒咗咯。其實覺醒咗。金屬因為稀有啊嘛，多數都係稀有咁啊。金就去到5000啦 ，right？ 咁啊，好似而家有少少阻力。咁啊，白銀咧就去到100蚊，都開始有少少阻力㗎啦。咁啊，根本就係見住佢係咁升，係咁升，冇跌過咁嘅銀係真係黐線嘅銀。咁就如果你一早部署咗嘅，你一早買定嘅，咁睇下你想點咯嚇。大家都甦醒咯，就係開始覺得 retail 或者唔係 retail 啦，就算即係咁講，你金係稀有啦，咁你白銀都係一個工業上要用嘅金屬咯 right？ 咁其實好多工業上係要用啦，咁你 AI 就算車電車咁樣一定要用銀嘅嚇，就算 copper 即係銅，你都升到癲啦，係咪先？咁其實大家諗，即係你自己 hold 住嗰啲錢，咩國家嘅錢，都係好似係咁貶值，冇乜用咁好似嚇。咁你一定要買啲嘢去保護自己㗎。咁啊〜一早部署咗嘅，一早買咗嘅，咁你覺得 OK，咁你咪套現咯，係咪先？如果係紙黃金啊、紙咩啊，咁你覺得咁樣流動性高嘅，唔使去金鋪嘅，咁你咪慢慢咯，係咪先？慢慢玩咯，慢慢玩最緊要嚇。咁啊，係啊，係煩㗎。你去金鋪，有時買咗啲真金，都唔知係咪真係金嚟㗎。咁啊，大家小心啲咯。而家你真係想一早買定鑑定咗嘅嗰啲金條、金幣、銀幣或者銀條咁樣，你咪揾人去鑑證下咯。咁啊，而家咁猖狂，我會 foresee 一定有啲呃人㗎啦嚇，咁你小心啲啦，大佬，個個都係咪先？咁啊，見步行步咯。咁啊，講翻即係真係好似大眾開始甦醒啦，真係好似會係咪真係印錢咧？咁啊，去救市啊，咁啊，同埋呢個不安嘅情形啦，即係地緣政治啊，咁啊，美國委內瑞拉咁樣又。Greenland 格蘭倫咩啊？係英文，咪中文都好亂嘅。咁啊，伊朗又係咁嗱，
真係伊朗你真係個貨幣係冇咗嘅，係零啊！大家你 Google 下嘅話，咁真係有錢都要睇下地緣政治，自己國家嘅政治先得㗎，真係。所以有時真係老土講句，你要買啲嘢，just in case 真係，just in case 有咩動盪，你都可以保護到自己咯，即係可能幫到你咯。好老土咯，真係，即係好老土，但係 same time 咁真係可以有咩事咁啊拎個金幣，拎住條咁啊走㗎啦，係咪先？拎個比特幣咁啊，你走咯，just in case。咁大家要買個保險係咁咯，真係好老土講句，真係唔值錢㗎，真係紙幣。即係講啲更 personal 嘅嘢啊！即係以前我阿爺嗰代真係揾條金條就真係要走啊！喺越南嗰陣時，真係咁樣救自己一條命，救成家人一條命嘅大佬。即係我點都唔會睇少一個咁嘅 asset 咯，真係幫到你。真係如果有咩事絕對可以離開自己動盪嘅國家咁樣，呢個一定要嘅。咁你而家你覺得真係好穩定啦，個發展好嘅國家咁，係咪真係咁咧？咁而家咁亂嘅話，咁其實你買個保障咁，夜晚瞓覺都安心啲咯，係咪先？其實金同埋銀都係我都幾 favourite 嘅一個 asset 嚟㗎，即係個財產。冇錯係冇現金流，咁但係你係買個保障，即係 in case 有咩事發生都好，你一要走嘅話，都有啲嘢可以走。係我知唔可以買咁多，你唔買咁多，咁你自己咪聰明，你咪買啲比特幣咁嘅嘢咯，係咪先？比特幣冇呢個真係實際上即係好乸重㗎嘛，大佬係咪先？咁你又唔係擺喺銀行擺 Berks 咁樣去運一條一條咁樣，但係點都你嘅投資組合都係有啲咯，係咪先？即係呢啲一早部署咗，咁就而家即係真係贏家啦，係咪先？咁都係嗰句啊，真係你個個湧埋去嘅嘢係咪真係好咧？有時咁你要睇下有咩係冇咁吹捧嘅，有時逆向思維係反而一件好事咯。逆向思維真係有時幫到你添啊！所以咪分散投資係咁嘅意思咯，係咪先？你唔會真係一鋪過你買晒所有即係 Nvidia 啲咁嘅嘢咁，道瓊斯都S&P 都跌咗啲咁樣，有時都協一協噶嘛，佢哋係咪？分散就冇呢咁嘅即係咁嘅風險咯。呢啲即係睇下你幾搏啦，即係成日都諗係咪咩都一定升嘅咧？咁 in a way 你要有啲嘢 balance 翻佢啊嘛，係咪？咁講就講呢啲咯。咁真係開始甦醒咧，係咪？真係個個覺得即係開始係咪要印銀紙，同埋政治格局開始有啲不安啊？真係排隊都要買一兩條嘅話，大家醒定啲啦，你買真係買一條嘅，咁你要安裝佢，擺自己夾萬又好，咩都好，係你要保管㗎啦，係呢樣嘢咯，係咪先？個個都係懶先去買紙啫嘛，紙金紙銀係咪？所以，唉，真係睇定啦，真係。
一早部署咗嘅，你就真係笑住咁咯，係咪先？但係都係有啲不安嘅，因為你咁樣升法係真係有啲唔對路嘅，大佬。咁係咪長期都會升咧？咁我唔知啦。咁你白銀，你睇翻以前啲歷史都係會回調翻落去嘅。咁如果你驚嘅話，咁你轉翻黃金咯。黃金點樣升點樣跌都有翻個本嘅。大家睇下自己點玩咯，即係唔會一定升上去咁癲㗎，爆升啦咁耐都，即係扯晒所有嘢添。唉，真係仲有咩講咧？比特幣啦，比特幣都係咁 chop 8萬尾，88000、89000、90000咁樣，都係會唔會真係遲啲會升比特幣咧？真係唔知，係咪先？咁唔好 all in 咯，我都係叫人，係咪先？唔好一鋪過咁。同埋你就咁持續擺進 DCA 係冇錯嘅，冇錯嘅，真係好似你風險又減低，你又有啲少少進帳咁樣睇落去，會唔會繼續呢個位？我真係唔知，你會唔會繼續跌咧？都可能俾你頂籠跌到7萬、6萬幾咯，咁咪嗰陣時咪咩咯？買下咯，係咪？平先買咯，係咪？咁唔使咁，即係即係唔係成日都要你入市㗎，係咪先？我知你持續買進咁就，但係你係咪真係日日都要交易咧？咁樣真係對自己都好辛苦嘅，其實。其實有時睇啱咗目標咁樣，你唔使成日都玩嘅，你自己部署咗嗰啲時間，我嚟陪下家人仲好啦，係咪先？或者做你自己中意做嘅嘢，彈下吉他啊，打下波啊，打下 golf 啊，咁仲好啦，學下啲嘢新嘢，即係唔好成日退嘅事啊！真係有時真係好。今日講到呢度啦，都係吹下水啫。大家睇下個勢點咯，個勢好似淨有得行嘅，金同銀。好啊，睇下可以個 trend 可以幾耐咯，right？trend is your friend， 真係老土講句時勢就係你個朋友，trend 就係你個朋友。我諗啲銀行都唔會 short 噶啦，其實禁咗咁耐，其實好 explosive 嘅，你睇下真係。你哋成日都傳，即係銀行喺度，或者政府係撳住個市噶嘛，白銀同埋金。咁如果你破咗呢樣禁嘅話，咁其實真係個力量真係幾高。即係你咁多年又話 JP Morgan 喺度玩啲 futures 咁樣 hold 住個 market， 但係你而家邊個敢 short 啊？而家仲係咪先？同埋好多人都係要現貨，真係真金白銀哇，好老土啊！真金白銀啊，真係個個都要。我唔要紙啊，我唔要settle in cash 啊，咁樣我真係真金白銀嘅話，咁你玩到咁樣嘅話，真係 good luck 㗎啦，各位。好啦，咁真係 trend is your friend 啦。咁我哋繼續睇下點咯，點玩啦，個個都。OK，今日講到呢度，thank you，拜拜。